Hello， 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拍 YouTube。YouTube 咧，等下。係啦，咁咧，而家已經21:04啦。好啦，我哋咧開新場拍 YouTube。咁我哋改個名咧就叫 YouTube 1。其實觀眾知唔知我存在㗎？我都唔知啦，介紹啦，快啲。好啦，我係。我有未介紹？我好似未介紹喎。係啊。係是但，介紹埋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當。係啦，我係 Diego Lamb。係啦，係咯，都好慢嘅。好啦，等埋我入嚟啊！可能叻地啊！你未講你玩咩喎？試下清一清啲嘢先。你清一清什麼嗰啲先啊？叻到爆！哇 ！Disconnect server 嘅點解？玩嘢？我玩啦。係啦，唔好意思，係重撈過嘅，因為我出咗去重撈。係啦。係啦，你講多啲嘢啦，你以為你唔存在啊？觀眾。教翻個視野先。我要入到 game 之後，我先會同大家講大量説話，因為我係對於呢個 Minecraft，喂，較大嘅視野啦。唔好，我好叻㗎。我較大咯，咁我較最盡啦，不嬲。你掘木先，掘木先。好，隔離有個木。誒，唔係喎，唔好寫，唔係木嚟嘅。打我搞錯啊！喂，開翻和平模式俾我回翻滴血先。快啲啊！等等啦，要個樹先。係啦，由於佢咧開頭係唔小心俾我打一下嘅，所以咧就開和平模式俾佢補咗先，補咗啦。我分有過啦。我哋諗住點啊？住山度屋先啦，定係咩啊？起屋。直接起屋。係。咁就要掘多啲嘢㗎咯喎。係啊。咦喂！我諗到個好地方。你見到前面有石啊？邊度？我行緊去嗰個地方。等先，購買啲木先。再拎石先。我唔想再做嗰啲咩，嗰啲矮人掘嘢嗰啲矮人。即係咩？即係不斷咁掘嘢嗰啲咯。三個遺跡啊！好假咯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我唔係太中意掘嘢嘅啫。點解咧？我喺電腦版裏邊咧，我就係會攞一次礦洞或者全個世界，除非我啲礦唔夠。大聲啲啊！點解咧？因為礦洞係好危險。俾我呼救你啊！唔使啊，其實我哋直接用。攞咗佢先啦，我去掘石啊！最衰手機版冇得裝mod啦。我又唔可以裝個劈樹積落，你知係咩嚟嘅？即係咩？你劈棵樹最底嗰嚿，佢成棵樹連埋樹葉跌咗。又係嗰個。用咗。係咯，係咪大 J 有用過？係啊，嗰個咯，成日跌親。不過我掘一嚿木好耐嘅。但係佢成棵樹俾佢掘晒，樹葉過分啊！搞笑啊！呢啲簡直。你知唔知劈一棵松？嗰啲四條嗰啲叢林木咧。你應該想像到會點？我啲 friend 成日同我講咩？我啲 friend 成日同我講話最近出咗0.9版本。咩0.9？Minecraft 0.9。係有啲 friend 都有同冇 friend 同我講，不過我自己上網 check 咧，出到人玩緊0.9喎，而家仲係0.8.1啫。係咯，我哋都冇。係咯。我阿Diego Lamb咧，佢玩正版都未有。係咯。係咪呃人嘅咧？但係我啲 friend 佢話裏邊新增咗貓啊、村民同埋狗。哇！都冇咁正喎。跟住村莊。聽講好似有村莊啊，我唔肯定。好啦，我而家已經用好多石頭啦，嗰度可以用成世。我32石，係32嚿先啦，可以用得晒。38嚿夠晒。
唔好40級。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如果大家聽到後面有啲嗡嗡嗡咁嘅聲咧，其實咧我哋唔係喺街，係冷氣機，冷氣嘅聲。因為我哋可能，因為我哋拍片會好少講嘢。我工作場。死咗啦！工作場啊！呢度咯。打我？唔知啊。係咪㗎？47嚿木。我隔離嗰個又打乞嗤啦。工作台咧？喺呢度。冇攞擺喺度。偷嘢啊！其實可以起屋㗎咯，我哋。你諗住住邊呢？你掘咗石未啊？掘咗好耐。俾啲我啊！你唔使掟俾我開個箱。打我！打我你！喂！我打你啊！攞劍，攞把劍打。擺啲石喺入邊啊！我打人好痛㗎。咁多？唔多，我做好多。咁多啊！喂，我哋唔係喺度起屋喎，大佬，我哋走㗎咯喎。砌咗啲啱碼先啦。哎死啦！撳錯掣，大佬。我整咗5嚿咩啊？咩啊？5個稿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低能咗。地。唉，個石先。我冇木啊，點算啊？唔知喎。嗱，同埋我想提下大家一樣嘢，千有祈羊喎喺呢度。我就唔好殺佢，我哋千祈，我想提大家一樣嘢，唔好學我，千祈唔好喺沙嘅上邊掘礦洞，唔係掘洞啊！如果啲沙掉嚟砸死你，有煤啊！真係。係啊。通常沙地下低都有好多礦。點解嘅咧？喺沙地下低最容易有好多煤啊！鑽石啊！邊啊你？冇搶我嘢啊！喺邊啊？有鐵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個鬼佬鬼搶你。1嚿，2嚿。我就先去到。3嚿，4嚿，5嚿，6嚿。你知唔知我喺電腦版裏面玩過工業？8嚿係咩？係啊，你知唔知工業原來沙都好重要？我哋而家講緊電話喎。聽我講埋先啦，沙要合玻璃，玻璃都好重要。玻璃唔係淨係我哋起屋咁簡單，要合一個叫做 machine frame 機器框架。咩嚟？我哋合 PowerShell 嗰個super arm 啊，唔知乜嘢咯。死好似韞住我添。如果喺一個Minecraft 咧，唔係我講緊電腦版個 Tag 裏邊新增埋個 Tinker Construct 嘅話，你就會到。好，翻上嚟啦我。 Where are you？翻咗嚟喎，你企喺嗰度啊！你隻羊嗰度啊！你隻羊嗰度啊！我見到2隻羊。誒，見到我？見唔見到我？見唔到。喺前面嘅。我見唔到。係咪玩嘢啊？真係見唔到。你望下你後邊。見到。真係。夜晚咯喂。我知。我哋今晚打怪。攞啲木先啦，攞啲資源。其實真係想同你講一樣嘢好耐。咩啊？我掘咗好多啦已經。我冇嘛，你俾我。邊個講㗎？我死開啦死羊！你係有鐵嘅咩？係啊，咁咪燒咯。你有熔爐咩？我冇咩？我合咗㗎咯。是但啦。你嘥咗8嚿石頭。我有我1嚿煤可以燒幾多啊？ 8樣嘢。
啊啱啱好。唔好攞鐵啊！32啦，好靚。我想用咗個木工。不如我哋起個圍城先啦。圍咩城啫？冇嘢啦，算啦咁。咩就喺度搞笑嗰啲個。